哇，個咩㗎？個冬瓜幾好啊！係啊，開個冬瓜食啊！大王啊，睇你啲皮豆真唔會平，係只上千啫嘛。真農戶飯啊，你呃唔到人，薯粉啊，攞呢塊糖我啱埋好嘛？好啊！哇，這個大房佢咁啊！你唔幫我賣幾好意思啊？哇！你兩位兄弟姊妹粉絲先食，我都未試過啲好嘅服務，開晒好料，俾晒水果你食，你唔買都唔好意思啊，搞到你。你賣唔賣我冇所謂啊！佢嘅呢招咧叫做以退為進，揾食艱難。現在咧比係咩啊？比服務，比質量咧，賣陳皮都內卷到好嘅服務。哇！你試下跑啦，唔得，係隻口感好啲，係隻苦辣。苦嘛？苦辣，哎呀！你講下人哋200蚊梗係唔攞你㗎啦係咪你講得人哋攞呀？哇哇！及高音啲，你自己音唔啦？我飲嗰啲。係啦，即係我唔係話踩你皮啊，近到幾錢咋？我哋買緊啦，唉，上次扭佢唔賣。過嚟賣啦，唉。哇！有。啲注意醒樣，梗係靚啦。唔係啫，cheap 嘢啫。忍嘢啊！唔好講啦，整緊兩皮啦，加買緊兩皮。係咁緊兩皮。 3800啦，俾你啦。 8嚿，唔得， 8嚿，8嚿，8嚿。得你翻順得啊！貴得滯，你黐線，冇得平。平啲平啲。 3800，攞就攞，唔攞就笑。哇，3個，屌哪死啊！哇，俾佢執一個水字，哇，笑到佢。呢隻小動物咧就代表四季平安，福如東海，一個四眼前，哇，掂，哦，掂冇碌謝。